今日2025年4月21號，而呢度咧就成日嚟嘅城門水塘啦、菠蘿把灣就係總站啦。我哋今日嚟行山，陪人嚟試路，有人嚟玩，想參加個跑山比賽，就喺呢段14K 嘅，咁啊諗住嚟呢度行下睇個環境，睇下佢先再決定報唔報名。好啦，我哋呢度起步啦，城門本塘徑啦，行咗10分鐘到啦。嗱，見到個主壩啦，起步點喺嗰度。起步點先係主壩喎。係啊，嗰度咯。兜個圈喎。唔係，未兜個圈，個圈好大㗎，個圈有成10K㗎。我哋啊，嗱，見到個水塘主壩嗰度，呢個就係2025年。佢個名我叫咩？越野短途賽啊，2025啊，嗰度起步點啊！哇，不過呢個位好靚啊，今日有啲雲。好，我哋沿住個水塘行去個主壩度先。好啦，行咗15分鐘，行又起菠蘿把，行到嚟呢個廁所。呢個就係一個廁所嚟㗎啦。咁啊，不過仲未起到嗰個比賽嘅起點啊！呢度係都要行1.5K 先至去到起步點啊！而家嚟呢個燒烤場唞唞先。好啦，行咗25分鐘，終於嚟到個主壩啦！呢個就係2025越野跑嘅起步點。我哋依家就踏半起步啦，不過就唔係跑，我哋係行啫。呢個主壩啦，差唔多啊！但係呢度風景幾靚啊，呢度幾正啊！好啦，我哋就呢度起步。獅子山大壩。大霧山大霧啊，睇唔到啊！好啦，後邊呢度就針山。好啦，我哋行草山先。好啦，針山就呢度上，不過今日行咗草山先，就行下邊呢條角。好啦，行咗8個字，終於嚟到個觀景台。望下呢個位，響日台嗰個，而家都係行咗1K，就13K 行啦。不過今日咧，雖然好似係陰天，啲雲都幾靚啊。好，繼續出發。而家10點06分，行咗1個鐘，而家先發覺咧，行錯路，我行咗上山嗰條路。應該頭先有個位咧，上嗰段斜路上呢條斜路嗰陣時咧，下邊咧應該條路咧沿住個塘邊行嘅，我哋結果行錯咗，咁我哋而家諗住加速行翻轉頭，行翻原本嗰條路，即係呢度要行翻半個鐘頭落翻去啦。啱啱行晒呢段咁斜嘅斜路，真係加速喎！而家真係，好啦，冇辦法啦。好，而家行翻落去半塘徑度先。咁啊，應該要行多1K 度啦，呢段路線，即係原本14.2K 嘅，而家變咗15點幾K 啦。好啦，陣間再見。好啦，行咗4K，仲有9.7K 未行啦。呢個位咧就係我慣常嚟休息嘅地方啊，有水流影就可以影。哇！而家嘅太陽咧，啲樹蔭咧，樹影幾靚啊，超靚！好，得陣間就繼續，仲有9.7K 啊，慢慢努力。行咗2個鐘啦，我哋頭先行錯路咧，呢個就係接駁位啦。我哋由呢度上嚟啦，初頭咧應該由呢度行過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就繼續向前行咯噃。嚟到呢個冇水就係一個草地喺度，呢個水塘景嚟㗎。係咯。
哇，好靚啊！啲雲都好。而家差唔多行咗2個鐘啦，終於嚟到個水塘呢個景啊，冇得頂啊！幾靚！哇，個天好靚啊，加埋片草地真係冇得頂啊！仲有呢啲8000層。11點10分啦，而家嚟到個分岔路口啊！左邊咧就影相嗰邊啦，右邊去大埔，仲行咗大約2/5度啦，一半都未到啊！草山同針山影都未見啊！好啦，呢個鹽礦坳先係7磅位啊，有廁所有水機。好，繼續上針草舞嘅大帽山，呢度係草山其實係。好，繼續行一半，仲有一半。仲未上到頂啊！草山亦都咁辛苦啊！第一次行草山咋〜樓梯咧唔係人咁品，行咗咁多路，係咪仲要行樓梯？聽日仲要上針山647草山，好啦，走啦！終於上到嚟草山啦！我終於行過草山啦！好啦，而家草山過針山，路邊啲牛啊，好靚嘅牛喎，啲毛色好靚嗰啲牛喎。係啊，不過就唔中意啲牛太多牛屎，好臭。幾多隻牛好？1點06分，終於行到呢個分岔路口。左手邊咧就可以到峰山嘅，直行咧就係針山，仲有3.1K， 前邊嗰個就係最後嘅大路，針山暴曬。係啊，係啊，冇錯。啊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最後一燈啦。今日最後一燈，針山夠唔夠高啊？夠啦。呢個上去咧，腳都軟埋啊！我都係第一次由呢邊上嘅針山。好似話呢邊上已經易啲嘅咯。係啊。唔係喎，呢邊上易啲啊，差唔多啦。不過通常行親咧都係嗰邊上呢邊落，跟住去到峰山咯。到峰山就係沙田咯。可以咁計㗎嘛？好，1點40分啦，終於嚟到針山頂啊！仲有2K， 咁就行完啦。大霧山遮住咗。你攞晒時間又要停低係咪？我唔等你㗎嘛，咁搞法行到冇。你話要求啲咩？呢個好正常啊！終於上到最頂啦！有風嘅地方啊！係，我哋就呢條路落去啊，陣間。好啦，仲有1.6K， 呢個就係針山落緊山啊！跟住咧，仲要上多少少，呢度上去。今日個天色好靚啊！捱埋佢啦，就行完啦。終於見到個水塘大壩啦，仲有660米啊！係，就到個終點啦，終於行到落嚟嘅大壩度啦。哇！終於到啦，到個大壩度啦。行咗差唔多5個半鐘啦，而家2點半，行咗16K 度啦，終於嚟翻一個燒烤場，可以休息大休，飲翻杯水先。好啊！